囚犯係叫做咩話？嗱，呢邊咧就係咧當時嘅人民嚟嘅，當時嘅猶太人嚟嘅啊。於是法官咧就上嚟問下你哋啦，即係費事就聽佢哋講啦。佢哋咧，而家你讀著讀啦。佢哋咧逢係逾越節啊，佢即係復活節嗰個期間有逾越節啊，佢就話要放，即係規矩咧，即係好似特赦咁。就要放一個作囚犯嘅，咁咧其中有一個囚犯係叫巴拉巴，我哋啲人大惡不赦嘅，咁咧而家係坐緊監，咁我應該咧就係話要放呢一個冇罪嘅人啦，定係放巴拉巴咧？睇佢哋點講啦，你哋點講啊？放邊個啊？放耶穌啊？邊個啊？放耶穌定係放巴拉罪犯啊？放巴拉巴。放巴拉巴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大聲嗌啊！放巴係啊，放巴拉巴啊！係啊，要放巴拉巴。咁你哋個個都要放個罪犯嘅，我就冇嘢好講啦。咁啊，交俾你哋啦。唉，法官都冇嘢講啊！佢都查唔到係咩事，於是咧佢就冇眼睇啊，翻入去咯喎。就將耶穌交俾呢個猶太人嗰啲民眾啦，啊，又係，喺呢度喎，係啊，交俾咯喎，啊，咁點辦？佢哋點辦？處理耶穌啊？其實咧，我呢個法官有啲論盡嘅，因為頭先咧佢哋都之前話咗俾我聽咧，話呢個耶穌咧自認係神嘅兒子嘅。佢話佢係神嘅兒子啊！你係神嘅兒子咩？啊？呢啲你點講嘅？啊！你係王啊！你係神，你係王啊！啊！你嘅子民，呢啲説話全部係你哋講嘅。OK，係咯。佢嗰啲佢話佢嘅神民，咁即係佢又話自己係王，咁佢啲人民就唔可以俾佢咁樣做，咁啊要我釘佢十字架。我睇唔到佢有咩罪啦，咁樣咁啊，你哋又話要放個囚犯，我哋交俾佢哋處理啦，係唔好搞我啦。釘死你，將佢釘死，釘喺十字架上，釘死佢，釘死，將佢釘喺十字架上邊。係啊，俾殺佢，喂，釘死，唔捨得啊！耶穌係無辜㗎嘛，梗係唔捨得啦，係啦。但係當時嘅猶太嘅民眾咧，個個都點啊？跟住呢個寫嘅，跟住呢個文士咧，佢哋嘅祭司講咧，係啊，我哋要釘死耶穌，釘死耶穌。當時就係咁樣嚇，發生咁嘅事喎。於是乎咧就帶咗耶穌。好啦，我又問下啦。我帶個耶穌過嚟啊！帶耶穌過嚟啊！帶嚟我呢度，帶嚟我呢度，帶嚟呢度，帶嚟啦！其實你喺邊度嚟㗎？我係來自天父派落嚟嘅，我為此而生，都係有個大使命嘅，為真係作見證。你知道我可以釋放你嘅，咁但係咧我都唔知點樣講好啦。你又話你係王，咁佢哋係要釘死你，咁你哋真係要我將你哋嘅王去釘死嘅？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辦法啊，比拉多冇辦法啦。於是咧，比拉多咧就將耶穌咧就交俾咧嗰個耶穌咧就俾佢哋帶咗嚟中間喎，唔使除啊，就生其實，你做耶穌啊，你係耶穌，你係耶穌，我訪問下你，你又出唔出聲啊？你係咪有罪啊？你有冇罪啊？佢冇，佢係唔出聲喎，答喎。於是乎咧，猶太人同佢咧著咗一件咧皇帝嘅，佢話佢唔係王喎，但係咧佢當耶穌係王咁咧，就同佢著咗個紫色嘅袍，
佢咧戴上一個皇冠喎。咁啊，呢個咩皇冠啊？用啲翼片嚟嘅，用啲樹枝啊製成嘅。跟住咧，仲要鞭打佢喎。哇！鞭打佢喎，鞭到佢咧，佢個面有邊落去，比拉多都冇聲出啊，冇聲出啊咁係。於是咧，大家都好興奮啊！見到耶穌俾人喺度咧罰喎，又打又痛喎。咁啊，大家都嗌啊，都話釘死佢，釘佢喺十字架，釘佢喺十字架，就係發生當時咧就係發生呢件事啦。發生件事，因為咧佢覺得話耶穌咧又冇去反抗啊。當時耶穌有冇反抗？你睇下，呢個有冇反抗啊？冇反抗喎。佢任啲咧猶太人咧點樣去屈辱佢點樣打佢都冇反抗。總之咧係將佢咧帶上去咧刑場壓住佢咧。跟住佢咧，去釘十字架。我認同佢哋啦，我唔係我冇權㗎。比拉多話佢冇權，咁係邊個釘佢十字架？耶穌啊！耶穌邊個拱佢上十字架？耶穌自己係嘛？係啊！呢個姐姐講得好啱，係耶穌自願嘅。咁我哋或者咧請下牧師同我哋總結呢個。多謝幾個做得好精彩啊，好開心。睇完啦，覺得耶穌好慘啊！耶穌冇犯罪嘅喎，俾人咧真係屈啊，含冤要俾人釘喺十字架上邊。頭先咧個故事講話有另一個有大奸大惡嘅巴拉巴。但係佢哋咧都唔願意去釘死巴巴，係要釘死一個冇罪嘅耶穌喎。點解會咁樣嘅？點解會咁㗎？因為嗰時啲人咁衰嘅壞人咧，佢哋又唔殺死喎。耶穌咁好人，佢哋都要殺死。點解？因為咧嗰陣時咧，所有人咧都有罪，佢哋咧好憎耶穌啊。因為耶穌點啊？耶穌嚟到世上咧就話俾大家知。咩叫係好嘢？咩叫係唔好？嗰陣時啲人咧就成日都做啲唔好嘢咯。因為唔中意耶穌咧，指出話大家做得唔好啊，係咪？好似我自己有個小朋友嘅個仔咧，佢唔中意啊，唔中意我咧，即係成日話佢咧做得唔好嘅，係咪啊？大家都唔中意俾人話人哋，即係俾人話咧自己做得唔好㗎嘛，係咪啊？咁耶穌就知道咧就咩好咩唔好。咁嗰陣時啲人咧就唔中意耶穌啦，好憎耶穌咧，佢成日話我哋唔好啊咁樣。但係耶穌本於一個好心啊，係咪？大家想大家做得好啲㗎嘛，係咪？但係佢哋唔中意耶穌啊，佢哋心裏邊有罪，係要釘死耶穌。耶穌點啊？耶穌點有冇反抗啊？耶穌唔反抗喎。點解耶穌唔反抗啊？耶穌咧嚟到世上有個目的㗎，佢唔反抗，因為咧佢願意咧去擔當我哋嘅罪啊。佢知道咧，人人咧都會犯罪，知道咧我哋冇能力去改變，即係耶穌嚟到世上咧，係死喺十字架上面咧去承擔我哋嘅罪啊！我哋中國人咧有句説話叫咩？代罪羔羊，係嘛？代罪啊！耶穌咧就係嗰個羔羊啦，就係為我哋嘅罪咧釘喺十字架上邊，讓到我哋咧所有嘅罪咧都可以咧即係歸喺耶穌身上啦。點之後點啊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咧係啦，無罪釋放啦。只要咧我哋相信耶穌，只要相信耶穌咧，相信耶穌咧，佢為我哋嘅罪咧釘喺十字架上面咧，我哋就可以無罪釋放啦。因為咧我哋咧冇能力咧去償還我哋嘅罪啊！你諗我哋犯咗罪如果咧亂拋垃圾落地，可以罰幾多錢啊？一罰幾多錢啊？你3000係咪啊？3000我哋都仲俾得起啊嘛！但係我哋一生人所犯嘅罪咧，我哋冇辦法承擔啊！我哋一生人犯咁多罪咧，如果要我哋咧要還債嘅話咧，我哋還唔起啊！但係耶穌好好啊，
耶穌願意為我哋所有嘅罪債咧，第一次過幫我哋還清晒，因為佢冇罪嘅，佢係神嘅，佢願意咧去幫我哋，所以咧我哋只有一個途徑，就係願意相信耶穌，相信佢，佢咧就會咧將我哋嘅罪咧就可以還清晒啦。咁我哋就會無罪嘅人咧之後點啊？即係會去邊啊？即係聖經話咧，冇罪嘅人咧相信咗耶穌之後咧，佢就可以上天堂得到永生啊！幾好係嘛？好得無比嘅事啊！即係相信耶穌讓耶穌咧去改變我哋我咧就20幾歲認識咗耶穌啦，相信耶穌之後咧，人咧就改變咗啦。耶穌咧可以幫我哋啊！我哋咧好多時咧做得唔好。唔知點樣可以做得好咧？我哋點可以咧？而家就可以咧祈禱咯，求耶穌幫我哋。我哋好多困難解決唔到，耶穌可以幫我哋啊！耶穌可以幫我哋，讓我哋嘅人生咧唔再一樣啦。你睇下而家我個樣即係唔係好叻，但係咧起碼成日都可以點啊？笑係咪有喜樂所以耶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喜樂啊！因為所有嘅困難，我哋可以交俾耶穌咯，係咪啊？鼓勵大家去相信耶穌咧，然後咧就多啲祈禱啊！好。
Thank you.